大家好，歡迎再次嚟到高進 channel。今日嚟到邊度？見到咁靚嘅地方，梗係我哋嘅偉大祖國中國嘅深圳華強北。華強北咁大邊度啊？梗係萬克數碼交易廣場嘅樓下。大家知唔知我揾邊個啊？好，未開估之前，高進講嘅要鳴謝我嘅廣告贊助商，排名嘅不分先後啦。有邊幾位啊？梗係有立咗華強北足足有30年嘅，梗係利達音響陳紅聲，即係陳總啦。仲有邊個啊？梗係我另外一位好兄弟嘅青山啦，再加埋哇良心網紅店啊小蘋果啊，亦都有贊助我高進哥哥片頭片尾嘅廣告嘅。仲有邊個啊？梗係中國名錶品牌 Conor Art 亦都有贊助我高進嘅片頭廣告嘅。咁我高進哥哥亦都係去大灣區嘅代言人喎。仲有哇攞過幾個分站嘅冠軍，即係張雪機車，哇冇得輸啊嚇！香港總代理 David 哥哥亦都有贊助我高進片頭嘅廣告嘅嚇。仲有邊個？梗係最後名字嘅深圳 Vivo 公司亦都有贊助我高進同我拍檔 B 姐所有拍攝嘅器材用品嘅，係咪啊？好啦，今日高進咧嗱，大家睇下嗱呢個 DJI 啊 Lino 嘅係我嘅學生嘅。今日喂高進，即係叫我教練啦。教練啊，你成日落去華強北拍視頻，可唔可以同我揾哇華強北最靚女嘅 DJI？梗係小琴妹啦，咁我梗係要揾小琴妹啦，係咪啊？咁高進哥已經落咗嚟啦，大家睇我身後邊，噔噔噔噔，哇！就係萬克數碼交易中心嘅 DJI。好，我而家入去問一問下我呢個學生呢部機，如果要揾小琴妹 train 要幾錢先？同埋睇埋佢啱啱發布嘅話360嘅第2代喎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我殘去睇睇先，揾小琴妹先。好啦，直踩入去揾靚女嘅小琴妹先。開緊單。有冇個燈廣嘅？噔。冇貨啊。係啊。OK， 好，放先啊。你好啊，小琴妹，高進啊，好耐冇見你啊，真係。喂，真人原來好靚喎，小琴妹真係。喂，講翻正經先啊，小琴妹啊，高進哥哥咧幫我啲學生就攞咗部呢啲 Lino 呢啲機，如果係 trade in 咩價錢啊？我 check 下先。好啊，係，你稍等下先。好啊，睇一睇先啊，真係，哇！原來小琴妹真係好靚喎，好似呢個公仔咁靚喎。係啊，好得意啊。好得意喎，真係。我問下先啊，稍等下先。好啊，等下小琴妹 check 一 check 下，睇下咩價錢先。我學生呢部嚇。因為我幾多 G，我睇下先啊，幾多 G。好啊，你睇睇啊。120、200 G 嘅。好，等下先，我等佢報價先。係好啊，等下小琴妹報一報價先。都幾好㗎，冇其他配件啦啊。冇其他配件就係單機啫。OK， 可以。咁啊，小琴妹嗱，我又想問下喎，嗱，你哋啱啱公佈嗰個已經有得賣啦，個360嘅第2代喺邊度嚟？可唔可以帶高進哥睇下？睇下先。哇！就呢個啦，哇！實體版好靚喎，可唔可以同我講解下小琴 ？OK 啊，呢個咧係我哋最新嘅360 2代㗎，係。然後咧佢就係拍全景㗎，然後就係你拍一個視片啦，可以全部都落晒，然後你可以剪接好多你中意嘅影片咁樣。哇！咪啱晒我高進同我拍檔 B 姐啫。係啊，仲有咧，佢個鏡頭咧，如果花咗咧，佢都可以換㗎，可以自己手動換。哇！個鏡頭花咗都有得換，即係上一代冇嘅喎，係咪啊？上一代冇㗎。上一代冇嘅喎，哇！咁啊幾好喎。你哋做工就唔一樣㗎嘛？係咯，咁望埋其實差唔多係咪啊？佢咧外觀差唔多，但係後面咧有啲唔一樣。有少少唔一樣。係呢度咧就係加咗一個收音㗎，收音收音嘅，怪唔之第2代啦。係啊，然後呢個咧就係佢個鏡頭咧係更加硬啲，唔會咁容易花。即係保護力強啲，實波勁啲，冇咁容易花係咪？冇錯。就算花咗都唔驚，落嚟揾阿小琴妹再買多個鏡頭都得㗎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哇，咁啊幾好喎！仲有啲咩功能㗎佢？仲有咧就係佢嘅佢畫質係更加清楚咯，然後係比一代嘅話。呢個係畫質係更加靚，更加靚，更加奪目，係咪啊？係。哇，咁啊幾好！咁呢個係咩價錢啊？而家啊，小琴？呢個佢有3個版本，係標準版係3299個，然後咧創白係399。套裝就3999，哇，性價比好高喎，真係 OK 喎。
然後而家咧就係到9月10號為主，有送1年 care 嘅買機。哇，咁正！同埋我想問係咪你哋係退稅店嚟㗎？係啊，哇，即係有冇國保啊？冇國保啊。冇國保，但係有退稅係咪啊？係啊。嗱，大家朋友們記得嚇，嗱，如果要買 DJI 嘅任何產品嘅話，咁你要落嚟萬蝦數碼交易廣場嘅 DJI 專門店，揾個正前方嘅，梗係小琴妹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嘛，我哋下條片見，好嘛？多謝你，好，拜拜。